撈膝口步，好啦，嗱，佢弓步之後就做弓步。嗱，一個圓檔個身體咧係冇離開呢個胯嘅，冇偏差個胯，即係話我哋身個腳去到邊度，呢個胯就對住我哋呢兩邊，唔可以咁樣。好啦，再轉身啦。嗱，佢一提步嗰陣時，個身體都係對住自己個胯嘅。好，切步，係啦，切步。嗱，佢嗰個身體個胯一路對住自己隻腳，只係靠我哋隻腳去轉，就唔好。即係唔好咁樣，即係個腳係啦，好再嚟，好起步，係啦，跟住再切步，切步，佢嘅身體咧係冇喐嘅，完全係喺我哋個正中呢度，係靠隻腳去做嘢嘅進步嘅啫。就所以咧，嗰隻膝頭哥唔好自己因為要切步而去咬膝，你明唔明白？方向個腳膝頭哥一定係對住自己個腳踭，係啦，好嗱。呢個盤坐低，佢慢慢去收係個腰嘅啫，佢個盤係呢一個胯係冇離開個身體偏咗10度或者5度，係啦 ，OK。咁以後打咩拳，進步退步都係要咁樣打，係啦。咁樣有咩好咧？就真係可以喐到腰，可以旋轉到腰，同埋輕輕鬆鬆去打。如果只要我哋個身體偏差咗某一個角度，你就會腳攰。或者膝頭哥痛，同埋好吃力，係啦，記住永遠呢個身體係對住呢個胯，咁樣你一轉，就算我轉嚟呢邊都係咁樣，慢慢轉，嗰個身體係冇喐，唔好咁樣，你明唔明啊 ？Auntie 就唔好咁樣轉到嚟先至切步，唔好咁樣，係坐低慢慢退步，亦都係咁樣。